遊戲㗎。喺度 check，喺度呢邊，係啦，我哋有台中先，係啦，係可能好似世界光㗎啦。好啦，嚟俾啲掌聲阿 K 好唔好？好啦，阿 K 排呢個劇，揾啲小明一齊排戲難唔難㗎？難，我見你瘦咗喎。知咩事啊？大家但係佢哋咧其實好乖嘅，因為其實佢哋係只不過係佢哋係跳舞㗎嘛，佢哋唔 suppose 要講嘢㗎嘛個口。咁但係咧，我都喺個教學嘅過程入邊咧，我都喺度揾緊一個方法，點樣可以由佢哋跳舞，即係由身體嗰度咧 inspire 佢哋，令到佢哋可以勇敢啲，可以擘大口講嘢。係啊，但係佢哋真係好叻，即係我見佢哋其實即係今日係我見過最好嘅一次咯。係啊，真係好好啊！好啦，咁我哋請齊，咁我一路咧，其實你哋見唔到我哋應該咧，我呢個後台開啲座位俾大家，就會見到老師媽咪手爹哋手，媽咪腳爹哋腳，一二，係咪啊？你哋仲緊張嗰啲小朋友喎？辛唔辛苦喺台下 ？OK 嘅，但好開心嘅。係你好似唔想講嘢咁樣，唔好勉強佢。好啦，呢個時候嗱，佢哋兩個喺度，我大膽啲，我揾啲後少少嘅爹哋，呢個爹哋疑惑樣，我請你出嚟。俾啲掌聲佢啦，拍咩手啊？出嚟！你跳舞叻唔叻㗎？我就要揾啲唔叻嘅人。唔該，我哋揾啲中間嗰啲。逃避我目光嗰啲，呢啲你一路望住我啦，俾啲掌聲請佢出嚟。你個女好開心喎，你有時你爹哋，你都睇得我耐啦。嗰邊睇錶係嘛？係咪睇錶啊？識國嘅，識唔識阿 K？ 而家識郭生，係啦，呢位咧。姓大嘅，郭生大生，你咧？姓張。郭生大生，張生，我姓楊嘅。唔係，我姓史麥先生，對唔住啊。係你咧 ？Sam 啊，係。阿 Sam，咁複雜嘅。郭生大生，張生，阿 Sam 突然間。好啦，做咩咧？我哋你都唔知做乜㗎 ？Miss Chan 都唔知做乜㗎？我哋呢度用好短嘅時間排個 finale， 排個謝幕。咩叫謝幕咧？平時你點排嘅咧？就係碌拍，麻煩一齊示範目。阿 Miss Chan 阿 K 出嚟，好碌係點樣？碌拍，係啦。嗱，逐個嚟啊！好預備，1、2、3，碌拍。喂，俾少勁得唔得啊？特別係你啊，阿大生。嗰個水平拉低咗啊！但係冇你咧，又唔覺得三個好喎，你明唔明啊？所以你都有功用嘅。好預備，俾啲掌聲好唔好？鼓勵下先。預備，3、2、1，快少少，一齊碌拍。喂，你快啲得唔得啊？好啦，跟住咧，嗱，逐啲都加落去。媽咪手、爹哋手，喂，係有咩叫媽咪手、爹哋手呢？話笑話？右手同左手。咁邊個係媽咪，邊個係爹哋啊？媽咪係右手，爹哋係左手。原來媽咪係右手嚟㗎，記住啊！爹哋係左手啊！好，碌拍，喂你啦，3、2、1，碌拍，媽咪手，爹哋手，哇，好齊啊！俾啲掌聲。完全掂啊！嗱，呢個做咗1/3啫，仲有2/3啊！係啦，跟住咧，媽咪手、爹哋手之後咧，就兔仔扭 pat pat， 係啦，3、2、1，兔仔扭 pat pat。喂，你做先得啦，大生，你真係冇咗咩？1、2、3，兔仔扭 pat pat。嗱，你呢叫偷雞，你又踎低。你有冇扭到 pat pat 先？有，褪後少少，你出嚟，你有少嚟，你唔使做啊！嚟，兔仔
咪手、爹哋手、兔仔扭 pat pat，跟住第二 part 咧就碌碌拍拍，媽咪腳、爹哋腳，然之後深深錫大家。啊，嗱，深深錫大家，係啦，喂，你唔好咁慘啦，唔得啊！我真係好針對你啊！我話你好似受刑咁樣嚟，深深錫大家。哇！你真係俾少少嘅廣告，深深錫大家。哇！呢啲人係搞唔出金嘅。好啦，嗱，上一句先，阿 K、阿 Miss Chan 帶住你哋喎。其實點解要有媽咪手、爹哋手咧？因為媽咪 is always right。Mommy is always right. Daddy is always wrong. Sometimes right。Daddy is sometimes right. Okay, that's good. 啊，你媽咪真係開心啦。好啦，嗱，我哋連上一 part， 碌碌拍拍，媽咪手、爹哋手、兔仔扭 pat pat， 得唔得？得唔得？不如你打一次好唔好啊？嚟俾個咪你。預備。 5, 6, 5, 6, 7, 8，碌碌拍拍，媽咪手、爹哋手，兔仔扭 pat pat。哇！好，第二 part， 碌碌拍拍，碌碌拍拍，媽咪腳、爹哋腳，深深錫大家。OK， 5, 6, 7，碌碌拍拍，媽咪腳、爹哋腳，深深錫大家。跳得好唔好睇啊？佢哋唔好睇啊！出笑啦。好啦，嗱，最難嗰 part 係咩啊？嗱，移向中間先。係啦，嗱，我哋舞台呢度中線喎。係啦 ，K 睇住佢哋啦喎，執住佢哋喎。好啦，而家DSM 預備好未啊？最難係夾埋音樂啊！係，我哋好犀利㗎，得唔得？音樂舒瑩 OK 嘛？嗱，聽音樂啦喎。嗱，你阿 Miss Chan 企前啲，你睇住 Miss Chan 啦喎，嚇 OK， 有 music 啊嘛？有冇 ？Yes yes， OK music 唔該。即公投為用事完畢。你諗下小朋友幾辛苦，係咪？係好難教㗎。係，我想問下你，我唔想注意你㗎，點解喺個賽程落後咁多嘅？咪學過唔識嘅。你覺得嗰三個學過？你咪覺得嗰三個學過先？超華咁樣。哦，嗱，怪我哋啊！有冇個？喂，咁大嚿 Q 喺度！你唔睇嗰啲睇佢啊！行前一步好冇？阿 K 行前一步，嗱，睇下 Miss Chan 好，你啊，預備 music 唔該。冷靜冷靜，再嚟再嚟。想你真係出料學收埋嗰對腳好唔好？係啦，嗱，我只要行到一步兩步嘅啫，阿 Miss Chan，好唔好？好。係，爹哋腳，爹哋腳，係。
咁樣啦，嗱我呢度咧係真係有個朱古力大獎嘅，我俾人哋 check 先。係啦，嗱我發覺4位都出色，不過咧我哋掌聲測試上，嗱睇下邊個掌聲最大。阿 K 同埋 Michelle 判斷好冇？好，郭生成為郭生嘅最佳舞蹈員，俾掌聲。OK 啦，大生係嘛？係，你係最佳舞蹈員。因為佢唔好睇小人啊！真係，張生。你真係唔聲嚇你一驚喎！俾個獎佢好唔好？係，兩個一齊頒獎，係啦。咁啊仲有，影個相先啦。唔係你哋幾個啊？你3個啊？係啊，是但得咁多相機。好啦，另外唔好喐住。另外，我仲有呢個奧地利維也納帶嚟嘅面膜，你都有一個，唔係俾你用㗎，係啦，俾你，係啦，俾你，係啦，俾埋你，係啦，係亦都俾埋你。好啦，不如咁樣，我哋拍埋一齊再影張相好唔好？嚟，哇，好啦，第一位置，好啦，媽咪手。爹哋手，望住觀眾，俾啲掌聲，4隻燒鵝。